係機會同埋一個寶藏。呢個係今日所玩嘅遊戲，今日玩咩啊？水啊呢你浸落罐啤酒度都得。個。係啊。個鏡喺呢度嚟嘅。Hello。我哋今日玩咩啊？介紹翻㗎嘛。我介紹翻面。我哋今日玩咩啊？咩都唔知啊！大富豪。哦，今日我哋玩大富豪。喂，介紹下先。好，睇說明書先。喂。影個說明書啊！呢度嗰度個 logo 調轉咗啊！呢度。哦，原來我哋sorry，我哋今日玩大富翁8周年紀念版，有啲咩特別咧？原來啲屋仔係冇色嘅。同埋你嗰啲企咧，終於都唔係嗰個雪糕筒啦。係啦。哦，咁咧，我哋而家首先咧，我哋咧就揀啲代表自己嘅棋子先。咁咧，我哋由最大嗰個揀起。